咁啊，好快就到新年啦，咁啊，同大家預早講聲新年快樂啦。係，咁好似我哋香港啦，或者我哋依家華人嘅世界咧，就預備緊農曆新年啊。咁但係歐美嘅世界咧，其實做緊電商嘅你咧，就應該預備緊係情人節啦，係啦。咁所以今日啦，我哋最主要分享啦，就會同大家講翻開始喺情人節。如果你喺呢個節日，你嘅產品係真係可以成為禮品嘅，咁對於你嚟講好開心啦，因為又有多個做生意嘅狀態啦。咁所以我哋會好快會同你分享啦，呢個節日有啲咩要預備啦，有啲咩喺個產品嘅 listing 嘅內容，同埋我哋睇一啲數據最近嘅關鍵字。其實呢一類型嘅節日有咩類別嘅產品係最多人揾嘅咧？咁我哋都會喺今日呢個內容咧同大家分享嘅。OK， 好嗱，咁啊啱啱講緊有4部分啦。第一個會同大家講下啲數據上面嘅狀態，點解情人節咁重要啦？第二個就會講緊喺你產品嘅內容 listing 係啦，喺當中有啲咩要注意。咁另外就係你喺情人節嘅銷售策略啦，無論喺你 social media 又好，或者喺你電商平台度都會分享嘅。咁而最後啦，就會講翻喺2023年啦，情人節咧喺呢啲數據上嘅趨勢，因為我哋發現都有個幾有趣嘅概念嘅。其實原來咧喺網上嘅關鍵字搜尋咧，喺歐美嘅世界咧，佢哋差唔多去到上年嘅年尾啦，即係當12月尾，其實已經開始有人揾緊情人節禮物嘅。咁所以你知道佢哋係幾咁着重呢一個嘅節日。OK 嗱，咁點解咁重要？咁因為第一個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就預備緊春節啦，或者叫新年啦。咁但係美國人咧其實就預備緊情人節，所以呢個係一個好現實。對於佢哋嚟講啦，喺歐美國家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節日。咁特別現實，我哋做生意嘅錢咧喺呢個節日咧都係唔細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如果睇翻啲實際嘅數據啦，係啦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哋睇翻咧美國人啦，佢會喺9月份咧就會預備聖誕節禮物嘅。咁同樣嘅概念咧，我哋睇翻啲搜尋數據啦，喺 Google 又好，或者我哋講緊喺 Amazon 一啲大嘅電商平台都好咧，大約10月尾。係啦，佢哋就會開始咧，就會將情人節嘅產品上架，同埋開始有人咧會喺關鍵字嘅搜尋咧會做。咁所以你都要盡快咧開始諗一諗，如果你嘅產品從來冇諗過可以做禮品嘅，咁你要聽完呢個課堂咧，你都係諗緊點樣將你嘅禮品、你嘅產品可以多一個賣點，而令到呢件產品咧就有更加高嘅價值。OK。好，咁樣開始啦。第一個我哋講緊嗰個listing 嘅技巧，即係話點樣處理你產品嘅標題啦、圖片啦，同埋你產品入面嘅內容嘅描述。係啦，嗱咁如果我用翻 Amazon 嘅平台做例子啦，咁好多時第一個就係個標題就係我哋講緊個內容個名啦。咁可能最初咧，你個產品可以做禮品嘅，或者好似呢件 T 恤咁樣，本身其實佢都未必係設計俾情人節嘅。咁但係當你喺情人節嘅狀態之下咧，咁我哋就鼓勵大家就用翻呢一類嘅 keywords 啦，情人節嘅 gift 啦，係啦 gift 喺情人節用啦，同埋 gift 咧係俾男士或者女士嘅產品。咁呢啲咁樣嘅內容或者嘅表達咧，其實好幫到喺節日嘅引流，係啦。其實我哋成日都講緊啦，做生意或者做電商都好啦，不斷要諗咧，就係要做一啲槓桿嘅運作。好似啱啱呢種嘅槓桿咧，其實我哋就借咗情人節呢個勢。而係將你件產品咧係引流一啲我哋講緊係情人節相關嘅關鍵字入去。咁呢個第一個啦。咁第二個部分啦，就係個圖片嘅優化啦。嗱，你見到好多唔同嘅內容咧，如果你係做家品又好，或者你件產品係可以同情人有關嘅，咁你嘗試咧就做一啲情人節嘅情景啦。例如好似下面張圖你就好清楚見到啦。佢成個嘅佈置可能佢都係賣緊一啲嘅飾物，咁佢就會做一個飾物嘅系列嘅 set。係啦，原來咧喺我哋嘅文化，可能喺亞洲區嘅人啦，我哋好少會覺得情人節我哋要佈置屋企嘅。咁但係原來喺歐美嘅世界咧，佢哋有一個嘅需求就係情人節嘅decoration 係啦，即係呢個節日咧，其實佢哋要佈置嘅。咁所以你會明白佢幾着重呢一個節日咧，喺唔同嘅處理，無論禮品啦，跟住就係當日嘅佈置啦。咁去到真係當日，可能 let's say 情人會為咗佢嘅情人整翻個情人大餐嘅。咁呢個餐飲入面可能好多唔同嘅工具咧，一個心形嘅碟啊，或者一啲情人節氣氛嘅燈啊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咧喺 listing 上面咧你可以加嘅元素落去嘅。OK 係啦，咁再落啦。如果你有品牌嘅，咁簡單嚟講，你就可以用到 Amazon 一個好大嘅工具，就係 Amazon 嘅 Amazon Post。
咁你喺 Amazon Post 你就可以嘗試用一個唔同嘅擺位啦，就係將你成嘅產品咧就有情人節氣氛，或者可能你本身係一啲餐具嘅，你就可以用兩個情侶喺度享受緊呢個好開心嘅情人節餐，咁出 Amazon Post 係啦，因為本身 Amazon Post 佢就唔需要錢嘅，你唔需要俾廣告費，但係咧你喺啲節日性嘅狀態，你有啲靚嘅圖片，而個圖片係你呢一個 product 嘅應用情景咧。咁你出嘅媒體咧，除咗出翻我哋平時講緊唔同嘅產品嘅廣告啦，另外一個你亦都可以用翻咧 Amazon 一個免費嘅渠道，就係 Amazon Post。OK， 嗱咁相信講咗咧，大家就會好容易做到，係但係唔係咧，可能大家就忽略，就連一個咁大嘅節日咧，可以揾到錢或者可以再包裝你嘅產品嘅機會就嘥咗。嗱，咁呢啲就係一啲好實際一啲我哋講緊一啲P 圖啦嚇，即係一啲圖片。本身可能個 product 佢都唔係設計係情人節嘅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就因為咗情人節呢個表達，我哋就會可以改呢啲圖片啦，係啦。呢個女士啦，佢就會有一個你送俾佢嘅杯，假設你真係買隻杯啊，佢就會好 enjoy 呢個節日啦。咁跟住另外一個情景都幾得意嘅，我哋好多時我哋諗情人節咧，淨係送禮物係俾男朋友女朋友，其實唔係嘅。歐美嘅文化咧，佢哋嘅情人節咧係包括埋佢哋嘅 family 嘅。OK， 所以你見到呢一個送禮嘅表達嘅圖畫咧，其實佢哋嘅情人節係有男女之外咧，仲有佢哋嘅閨蜜啦。咁有啲咧就會送埋禮物俾佢爸爸媽媽或者成個 family 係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咧喺場景嘅展示咧，有一個好唔同嘅定位啦。咁所以其實都係嗰句啦，我哋做電商嘅，我哋都係要諗多啲嘅方法，激動咧買家嘅情緒，令到佢有情緒咧。有購物衝動，點解佢要購物啊？因為佢購物送禮俾人咧，佢嘅朋友就好開心啦。當佢個腦咧出現呢啲畫面，哇！啲朋友收禮物好開心，有呢個咁嘅 emotional 咧，佢就會俾錢買你嘅嘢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喺電商上面啦，特別圖片上面啦，你要不斷去學習去建立喺唔同節日咧，都有呢種氣氛情景嘅 sense 會發展到出嚟嘅。